多謝大家嚟臨我哋呢個網上技術座談會。OK，咁我係香港燃料電池及氫能學會主席，我叫做陳乃堅工程師。咁特別為呢個首屆網上會議作致辭。香港我哋而家正邁向一個氫能發展嘅新年代，同埋呢個淨零嘅目標。我深感榮幸同埋喜悅，可以以大灣區今年2025到2026年發展呢個氫能經濟目標，加上我哋最近喺香港進行咗好多試驗，關於新能源汽車嘅車輛應用，以及大部分好多新能源汽車喺個政府嘅補貼之下成功註冊，特別係一啲氫能嘅旅遊巴士，係啦。咁香港燃料電池及氫能學會，我哋嘅使命係想推廣更加多啲人認識氫能嘅技術發展，而且亦都加速個全球嘅能源轉型，以及實現呢個淨零碳嘅目標。今日呢個中午下午，我哋嘅會聚首一堂有同唔同嘅業界同人去提供一啲寶貴嘅機會。等我哋能夠同彼此聯繫，同重新聯繫一啲我哋業界嘅人，而且獲得佢哋大眾嘅肯定。咁各位嘅奉獻同埋專業知識會持續咁樣啟發我哋。咁我哋有呢個難得嘅機會，讓到我哋能夠可以互相學習、交流呢個市場嘅觀點同埋最新嘅資訊，透過呢個有意義嘅對話同埋建立聯繫，而且我哋可以拓展我哋呢個氫能行業嘅界限，共同推進，亦都邁向更光明嘅未來。咁讓到我哋繼續能夠把握每一個學習機會啦、合作同埋成長，保持我哋嘅成長思維，推動我哋專業精神同埋行業嘅邁向團結以及呢個卓越嘅新高度。最後，我亦都藉此呢個機會感謝我哋嘅籌備委員會、政府 pass 嘅贊助及各支持嘅機構單位，特別係香港工程師學會燃氣及能源分部、能源學會香港分部以及 iGEM 遠東分部。咁亦都祝願我哋今日大會圓滿成功，願各位今日下晝能夠可以有一個愉快而好難忘嘅下午。非常多謝各位。係，唔該晒主席，一個好好嘅致辭啦，亦都係為咗今次個研討會咧係開始咗一個開端嚇。咁跟住落嚟咧。